乳酪、納豆、醃製食品、味噌等等，都係被譽為對身體有益嘅發酵食品。實際上，嗰啲健康長壽嘅人士，佢哋係食啲乜嘢嘅呢？有冇食啲乜嘢發酵食品咁㗎？我每餐都食㗎，我一定會食㗎。訪問咗1000人，終於知道會公佈日本人成日食嘅發酵食品排行榜。仲有喺日本，健康長壽人士成日都會食肉，大約1個禮拜會嚟食2次㗎，有時會。呢位太太尋晚先嚟食過啫嘛。係啊，食豬肉啦，仲有鍾意食炸雞啦，食肉最開心。喺無數嘅肉類菜式入邊，日本人最常食嘅究竟係邊一樣呢？大受女士歡迎嘅80歲肌肉型長者，我103歲啦。103歲？係啊，一位好中意唱 K 嘅103歲長者，但係喺度就可以做到400下深蹲。400下？係啊。享受人生，好想模仿嘅超級長者生活方式會陸續出場。個個都好健康喎。由每日嘅飲食習慣開始，浸浴方法到睡眠方法，各科名醫會根據1000人嘅問卷調查徹底分析，解開健康長壽嘅秘密。仲有喺日本好出名嘅姊妹金婆婆、銀婆婆，我哋會緊貼佢哋個女，就算93歲都精力充沛。有冇啲乜嘢秘密呢？我哋會由飲食習慣到一般嘅生活習慣，探討當中嘅特徵。呢個就係長壽嘅秘密啦。仲有會去到近年因為研究長壽而備受關注嘅日本長壽城鎮進行徹底採訪。可唔可以同你傾2句啊？好啊。請問你今年幾多歲咧？100歲。100歲？唉，我一個人落田嘅咋。一個人啊？唉，唔好意思啊。請問你幾多歲啊？我91歲啦。91歲？91歲嘅伯伯量度咗佢嘅骨質密度之後，有驚人嘅結果。哦，真係20幾歲咁啊！啲骨大約25歲到啦。20幾歲？請問大家喺度做緊乜嘢啊？而家喺度等運到啊！喺度等運到啊！有助青春常駐唔衰老嘅健康秘訣，一齊嚟學習啦！今集嘅同學有高橋英樹、中山雅史、松島尚美、秋元真夏，係，請多多指教，請多多指教。今次我哋會講下日本男女嘅平均健康壽命，男性係71.19歲以上，而女性就係74.21歲以上。我哋以問卷調查嘅方式訪問咗1000位健康長壽人士，睇下佢哋平時食啲乜嘢，同埋日常生活又係點嘅呢？今集請到嚟嘅名醫會詳細同我哋分析由調查結果得出嘅健康不老又長壽嘅秘密。高橋先生今年幾多歲啊？我70幾歲啦。咁你都係健康長壽喎？健康長壽啊！唔好意思啊，有冇邊度差啲咁呢？咁就冇。係咯，應該冇啦，仲可以同100零200人對打喎。仲可以可以一邊上40級樓梯一邊打添。係咁，而家開始啦！健康原因講多啲大數據，最先嘅題目係發酵食品。發酵食品好好味㗎，好似納豆、芝士，有好多種類。係咁，日本嘅長壽人士究竟食邊啲發酵食品呢？首先會講解健康長壽同發酵食品嘅關係，有請白澤卓義醫生多多指教。請多多指教。有請研究長壽秘訣已經20年以上，喺御茶之水開診所嘅白澤卓義醫生為大家講解下。
一位為好多健康長壽人士睇過病嘅醫生，有冇啲乜嘢重點就係長壽嘅秘密呢？係啊，嗰啲健康長壽嘅高齡人士，首先係唔太需要其他人護理嘅，即係話佢哋冇咩病係需要身邊嘅人去護理嘅，呢個係第一點。第二點就係可以避免到嘅病，第一樣係認知障礙症。因為患咗認知障礙症就好需要人護理，而第二樣係骨質疏鬆症。冇呢兩個病嘅人喺100歲生日嗰陣時咧，好多都係過緊自立嘅生活嘅。而且好多人唔單止過緊自立嘅生活，仲係享受緊佢哋嘅人生經歷。冇錯，就係有啲咁嘅特徵啦。係咁，有冇方法可以避免啊？有啊，經過好多唔同嘅調查，我認為當中最重要嘅就係飲食生活啦。所以喺調查入面會睇下食乜嘢嘅人冇咁容易患上骨質疏鬆症，又或者係認知障礙症，呢點好重要嘅，就係咁啦。而喺今次嘅調查入面呢，係一個飲食嘅調查嚟嘅，而喺當中呢，發現咗驚人嘅共通點，就係竟然大約有90%嘅人係會食發酵食品嘅，而且都係一啲有日本飲食嘅特徵嘅發酵食品。仲有就係啲健康嘅高齡人士成日都會食嘅，同埋好有特徵嘅食物，果然就係嗰啲日本最傳統嘅發酵食品嚟啊！白澤醫生所講嘅健康長壽嘅大敵係認知障礙症，仲有骨質疏鬆症，同佢哋作戰嘅驚人發酵食品係。咁多位覺得第一位係乜嘢呢？味噌湯。係味噌湯，應該係納豆啊！納豆係近年好流行嘅乳酪啊！乳酪、谷，日本都好流行食鹽谷，可能係佢啦。係咁，究竟係乜嘢呢？而家公開排行榜，請大家睇下啦。大家中意嘅發酵食品有冇喺排行榜上面呢？一邊預測一邊睇下啦。1000位健康長壽人士話你知日本人成日食嘅發酵食品排行榜。首先公布第3位。打攪晒你啊！好歡迎你嚟啊！請問你幾多歲啊？我103歲啊！103歲？哇，好健康喎！託大家嘅福啦，可以活到而家呢刻啊，點都好啦。我好健康，好精神㗎，你睇我啊！呢位103歲健康長壽嘅內田三市，竟然好啦，咪好啦咯，唔講好啦，坐唔到㗎。嗰度有張獎狀，竟然仲有日本內閣總理大臣安倍晉三個名喺度喎！慶祝我100歲啊！有總理大臣同縣知事，仲有就係市長，一次過有3張㗎。其實103歲嘅內田喺呢20年嚟，每朝都會食嗰樣發酵食品。究竟係食啲乜嘢呢？順帶一提，內田每日都會用1個鐘頭嘅時間由屋企行到去公園。喺你行緊嗰陣時，會諗啲乜嘢㗎？會諗啲乜嘢啊？我乜嘢都冇諗㗎喎。乜嘢都冇諗啊？我因為好想行，所以咪行下咯。我覺得行下喐下就係健康嘅秘訣嚟啦。而佢嘅興趣就係唱 K。總之就唱一啲自己中意嘅歌，係我嘅樂趣嚟㗎。點解唔開心下呢？唔係生存就冇意思啦。唱得幾差幾難聽都唱嘅。總之就係自己開心啊得咯，係咪？原來係咁，係咁喺度享受人生。103歲嘅內田三市，每朝一定食嘅發酵食品就係
冇錯，就係味噌啦。佢好中意自己煮嘢食，自己行入廚房喺度煲味噌湯，有冇蓉、青椒，仲會加埋年糕添啊！呢種就係內田特製嘅長壽味噌湯啦。每日朝頭早我都食佢啊！係咪自己嘅事全部都係自己做翻晒㗎？我覺得咧，自己可以做翻自己嘅事係好難得嘅。自己今日想食啲乜，係咁就自己出去買翻嚟。呢樣想食嘅就買佢翻嚟食。好感恩啊！問下街上面健康長壽人士之後，朝頭早啦、夜晚啦，都會飲味噌湯。係唔係話用嚟做煮餸嘅湯汁，而係話一心諗住點都要食翻啲發酵食品，日日都要食紫菜啦、豆腐卜啦，仲有豆腐。就係咁，喺排行榜第3位嘅係味噌。喺日本，長壽人士經常食嘅發酵食品味噌，其實就算喺醫學上嘅觀點嚟講，佢都係種非常合理，可以延長健康壽命嘅食材嚟㗎。發酵食品俾人嘅印象係對身體有益嘅，佢究竟同健康長壽有咩關係咧？講到發酵食品嘅重點，其實係有3個嘅。係首先，例如係將大豆發酵製成嘅味噌啦，佢係含有細菌嘅，係因為微生物分解出嚟嘅。係咁嘅話，喺呢個分解嘅過程入面，例如大豆咁啦，入面含有大量嘅維他命 B。喺發酵嘅過程入面，啲維他命 B 有機會多出5倍，甚至係10倍。係咁嘅話，淨係食大豆所攝取到嘅維他命 B 份量，同發酵咗之後食落肚攝取到嘅維他命 B 份量係可以完全唔同嘅。竟然仲有就係喺發酵過程本身咧，會製造出一啲全新嘅喺原本大豆入面冇嘅營養素嘅。係咩呢？就係發酵菌製造出嚟嘅維他命。例如喺納豆入面有一種叫做維他命 K2 嘅物質，原本喺大豆入面係冇嘅，佢就係由納豆菌整出嚟嘅。大家記住咯。跟住第3個重點係呢個叫發酵嘅過程，其實即係分解，所以分解咗蛋白質，然後就形成氨基酸。當人年紀大咗呢，我哋就漸漸咁變到冇咁易分解到蛋白質，或者係好花時間啲微生物咧幫我哋消化咗啲蛋白質，改變成非常容易吸收嘅形態，俾我哋人體吸收。咁我哋就吸收到啦。所以咧食完之後唔會好辛苦，唔太會令消化系統有負擔。呢3個重點就係令高齡人士保持健康長壽嘅其中一啲因素嚟啦。係咁嘅話，一齊學下健康長壽人士成日食嘅驚人味噌力量啦！喺頭先條片入面睇到103歲嘅伯伯話每日都會飲味噌湯。味噌係好好嘅。味噌湯咧就有分赤味噌，仲有就係白味噌，有呢2種嘅。而赤味噌咧，佢嗰啲紅色係一種叫做梅納嘅物質嚟嘅，呢種物質有驚人嘅抗氧化能力。跟住有樣嘢喺赤味噌入面係冇嘅，白味噌喺發酵過程入面會製造出一種叫做伽巴嘅物質。呢種物質咧有助人放鬆，然後就可以令到血壓下降。所以亦即係話，又會食赤味噌又會食白味噌嘅人咧，就會得到兩邊嘅好處啦。可以交替嚟食㗎。係咪交替咁食會好啲咧？兩種係有唔同嘅，兩種都食就會好啲。係咁要食幾多咧？如果每日食嘅話，大約要食幾多份量好啲啊？呢層呢，因為係用微生物嚟發酵嘅，同佢最有關係嘅就係腸內細菌啦。係咁可以食到保持腸內細菌嘅份量嘅話呢，就最好。與其話食幾多份量，我認為最重要係每日都要食。早餐、午餐、晚餐，一日3餐都要食，呢個係秘訣。講多次，早午晚3餐都要食，好重要㗎。長壽健康嘅秘訣就係赤味噌嘅梅納同白味噌嘅伽巴。
大家不妨記住啦。喺日本，健康長壽人士經常食嘅發酵食品排行榜，而家公布第2位。朝早一定會食梅乾同埋蘿蔔蓉。仲有納豆，呢樣就一定會食。納豆啊，我每日都會出場嘅。喺日本，健康長壽人士經常食嘅發酵食品第2位係納豆。日本名醫都關注呢點，納豆同維他命 K2可以預防健康長壽嘅大敵骨質疏鬆症。排喺第2位嘅就係納豆。其實我哋都關注過佢嘅。喺呢啲納豆入面係含有好豐富嘅維他命 K2嘅，而佢係喺其他發酵食品入面好難揾到嘅維他命嚟嘅。當鈣質俾我哋嘅腸道吸收咗之後，如果冇咗呢種維他命 K2，就好難入到去啲骨入面。理想上鈣係一定要走入去骨入面嘅，但係好多時候就走咗去其他地方。不過當有足夠嘅維他命 K2嗰陣呢，大部分嘅鈣就會走入去啲骨入面。就係因為咁，如果話要預防骨質疏鬆症嘅話呢，我相信同其他方法比呢，食納豆係比較理想嘅方法。就係咁啦。按關西都係喺21世紀先有納豆㗎。係咪剪碎咗同普通嘅都係一樣？係一樣嘅，因為兩者嘅濃度大致上都係一樣嘅。就算揀食邊一款，我覺得都冇問題。我哋組合嘅成員呢，要上台表演之前，好多時都會食納豆飯㗎。喺會場入面一定會放咗好多納豆喺度，有啲人會同埋玄米一齊食啦。嗰啲怕高卡路里嘅就會放喺生菜上面一齊食。大家係咁樣食㗎。上台表演之前，上台表演之前，表演喎。係啊，因為成個組合嘅表演都係納豆嘅味咯。冇啲咁嘅事啊，基本上有好好嘅香味，因為身體入面有納豆。喺佢表演嗰陣，仲會將啲納豆嗌絲一路食啊。係咁，長壽人士佢哋係點樣食納豆嘅呢？調查之後得出，同某種食材一齊食，有機會提升效果。而家問下大家，健康長壽人士會同納豆一齊食嘅食材係邊樣呢？ A. 山藥 B. 泡菜，究竟係邊一樣呢？大家撳 A 掣或者 B 掣啦，請撳掣。B A B 係咁，即係話得一個人揀 A 啫喎。秋元同學，因為我中意山藥同納豆嗰種黏住嘅感覺啊！不停黏住咁。我成日都食呢類食物㗎，成日都會聽到黏住，就好似秋葵之類，就係咁。結果我就揀咗山藥啦。哦，喺日本，健康長壽人士同納豆撈埋一齊食嘅食材係啊，你好嘛？你好嘛？請多多指教啊！大家咁話啦，多多指教啊！正確答案係，我會將啲泡菜放入去啲納豆度，不過就會多咗少少味，就好似咁樣啦。我唔客氣啦。啲味真係好臭啊！雖然係好臭啊，但係食嗰個人咧就唔係好覺嘅。喺日本，健康長壽人士將納豆同泡菜撈埋一齊食。咁即係話正確答案係 B 泡菜。我果然係估錯咗啊！真係估錯咗啊！其實係咁嘅，喺納豆入面有納豆菌，而喺泡菜入面呢，嗰啲就係乳酸菌。喺近年嘅研究，我哋知道納豆菌同乳酸菌係好夾嘅。如果將呢兩種菌一齊培養嘅話呢，係咁啲乳酸菌就有機會增加大約10倍啊！係咁，點解會增加咁多呢？喺調查之後發現，因為製成納豆嘅成分會成為乳酸菌嘅食糧，就係因為咁，或者因為經驗話俾佢哋知多啲乳酸菌就會好味啲。我諗或者佢哋知道係咁，所以呢。結果有好多高齡人士咧，會將納豆同泡菜撈埋一齊食嘅。
名醫都推薦將納豆同泡菜撈埋一齊食，就係咁。白澤醫生將一個超級長壽人士經常食納豆同泡菜嘅事講咗俾我哋知。三浦敬三係三浦雄一郎嘅爸爸，佢到咗100歲都會去滑雪，而佢每日食嘅早餐呢，就係納豆泡菜豆腐，即係喺豆腐上面擺啲泡菜、納豆一齊食啊。因為喺豆腐入面有大量嘅鈣質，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組合，咁就有助預防到骨質疏鬆症啦。納豆要係咁攪勻噶嘛，咁咪成日話攪得越多就越好嘅。將啲納豆係咁攪，然後慢慢令到佢拉得出絲嘅話呢，入面有一種叫做谷氨酸嘅氨基酸，就會聚合變成絲狀，係咁嘅話就會變得更加好味。就係因為咁，佢亦都同健康長壽扯上關係。哦，所以就要係咁搞啦。跟住落嚟會徹底講解近年研究結果得出嘅納豆更多嘅威力，多少都可以預防到衰老呢。喺日本，健康長壽人士經常食嘅發酵食品第2位嘅納豆有幾犀利呢？近年嘅研究得出，納豆嘅精氨酸可以防止細胞老化。其實係咁嘅，關於納豆嘅健康長壽功效呢，近年喺日本進行咗更多嘅研究。有一個自我吞噬嘅講法，佢係之前獲得諾貝爾獎嘅大魚醫生提出嘅一個機制嚟嘅。喺我哋嘅細胞入面，當有垃圾積聚喺入面嗰陣呢，佢就需要分解呢啲垃圾，然後再重新利用。咁如果呢啲垃圾係咁積聚呢，咁細胞就會漸漸咁老化。咁如果嗰個人嘅自我吞噬機制運作得好嘅話呢，咁佢就會好年輕啦。主要係因為細胞入面冇咩垃圾積聚，咁大腦機能亦都會運作得好，就係咁啦。重點係我哋知道咗喺納豆入面嘅精氨酸有助促進自我吞噬嘅機制。總括嚟講，當年紀大咗，喺腦入面嘅細胞就會慢慢咁好容易積聚垃圾。但係食納豆嘅話呢，喺納豆入面嘅呢種叫精氨酸嘅成分，因為有助促進自我吞噬，咁所以呢，成日都可以處理到啲垃圾，而且唔單止淨係處理，仲係將佢再一次重新咁利用。而呢種咁嘅研究其實唔單止喺日本啊，仲有美國嘅國家老年研究所，佢哋亦都喺呢個範疇進行研究，得出大量嘅證據證實呢一點嘅。所以呢種叫精氨酸嘅物質呢，係咪多少都可以預防到衰老呢？於是大家就好關注呢種物質啦。仔細睇過之後，原來喺納豆入面係有嘅喎。我想問下，呢種叫做精氨酸嘅物質喺其他邊啲食物裏面都會有嘅呢？其實中意食啊，中意食，中意食啊，係啊，好嘢，我都食啊，我都中意食。入面係有嘅。係咁問下大家，好想食唔到納豆嘅人都知道，有豐富精氨酸嘅係邊樣秋天當造嘅食物呢？ A. 菇類 B. 秋刀魚。正確答案係 A. 菇類。納豆同菇類，如果將佢哋組合一齊食嘅話呢，係有助預防老化嘅。要加埋納豆，淨係得菇類係唔得㗎。但係菇類入面都有喎。咁嘅喺納豆入面有大量，而喺菇類入面呢都有呢種物質，所以單獨食呢都有助預防到老化嘅。唔係話唔一齊食就唔會出現咁嘅效果，我完全冇咁嘅意思。淨係食菇類都可以攝取到精氨酸，加埋納豆一齊食嘅話，功效就會提升。推薦大家可以試下香菇納豆意粉。健康長壽嘅秘訣，納豆嘅維他命 K2 同埋精氨酸有助預防骨質疏鬆，仲有細胞老化。大家記住啦！健康原因講多啲長壽大數據，發酵食品篇。雖然好想知道第一位係乜嘢，而家
睇下被選為第4同第5位嘅發酵食品先啦。被選為第5位嘅係泡菜。泡菜同納豆合作嘅好處，頭先已經介紹過啦。對中意食辣嘢嘅人士嚟講，係開心嘅排名啊。然後第4位係日本餐廳會提供嘅經典食品醃菜。雖然係咁嘅，因為有好多種唔同嘅醃製方法，我哋調查咗究竟用乜嘢醃製方法，就發現有某種特徵嘅方法有好多人用。係咁，而家問下大家，醃菜有好多種唔同嘅醃製方法，喺醫學上都係好有理據㗎。喺日本最多健康長壽人士用嘅醃製方法係邊種呢？唔知大家覺得係邊種呢？一齊睇片揾出正確答案啦！我哋去到75歲嘅金剛先生屋企，睇下佢用嘅醃製方法。正確答案係糠漬。用佢醃乜嘢都好好味嘅。佢蔬菜又好，乜嘢都可以醃到嘅。呢樣係冥可。當我退咗休之後，就開始自己醃菜啦。每朝早都一定會加埋糠味噌一齊食嘅。喺日本，好多健康長壽人士用嘅方法就係糠漬啦。名醫推薦同健康長壽有關嘅發酵食品係糠漬。其實將新鮮蔬菜淨係醃1日咁多，聽講喺蔬菜入面嘅營養就會激增㗎啦。用米糠醃製食品可以大幅提升有助預防認知障礙症嘅維他命 B1 同埋 B6。喺發酵嘅過程入面，會令原本喺蔬菜入面嘅營養大大咁增加份量。咁我就詳細啲講下糠漬啦嚇。蘿蔔、青瓜、大頭菜，當用糠漬醃嗰陣，究竟當中嘅維他命 B1 同 B6 增加咗幾多呢？我哋做咗一個實驗。蘿蔔呢，佢嘅維他命 B1 喺發酵之後變成16.5倍，青瓜8.7倍，大頭菜8倍。維他命 B6 啦，蘿蔔5.5倍，青瓜4倍，大頭菜2.3倍。結果就係咁啦。係咁，呢種維他命 B1 係點嘅呢？係大腦好需要用嚟進行碳水化合物代謝嘅，所以佢同認知機能係有好大嘅關係嘅。跟住係維他命 B6 啦，對氨基酸代謝係非常之重要嘅。人體大腦嘅氨基酸代謝亦都係同認知機能有好大嘅關係嘅。所以比起生食蘿蔔、青瓜同埋大頭菜，食一啲用糠漬醃製過嘅，咁就相對好好多啦。特別係高齡人士啦，喺支援認知機能上可以話係有壓倒性嘅好處嘅，可以令效果提升。唔好意思啊，係咁，點解糠漬醃製過之後啲營養會提升嘅咧？咁嘅，一開始喺啲米糠入面咧，其實就已經含有大量嘅維他命 B。用糠漬醃製咧，有米糠啦，跟住有鹽同水，然後喺呢啲材料入面放入各種唔同嘅蔬菜，係咁啲鹽就會將蔬菜入面嘅水分逐啲咁抽晒出嚟，令佢變成一個稠咗嘅形狀，抽乾水嘅形狀。係咁，佢就營造出一個容易俾營養走入去嘅狀態啦。就係咁，嗰啲有好多水分嘅蔬菜，一旦冇咗水，乾咗嘅話咧，就會吸收米糠嘅成分，因為形成咗一個咁嘅狀態啊嘛，所以就會增加咗10倍左右啦。咁佢就會變成一種有好豐富養分、好有營養嘅食物，就係咁啦。所以因為蘿蔔有好多水分喺入面。係啊，因為蘿蔔咧入面有好大量、好充足嘅水分，所以淨係抽走啲水就可以做出好多空間吸收營養。大家係咪知道咗糠漬嘅威力咧？跟住糠漬仲隱藏住一種好強大嘅威力㗎。有研究結果得出，
糠漬入邊嘅酪酸菌有助修復腸道損傷。日本有一項研究發現喺糠漬食品入面呢，係含有一種叫做酪酸菌嘅細菌嘅。係咁啊，呢種酪酸菌呢係會製造大量嘅酪酸，又或者係叫丁酸，而呢種物質呢係會刺激人體嘅免疫細胞嘅。佢唔單止保持腸道入面嘅免疫機能，咁啊，當年紀大咗，腸道就會受到一定嘅損傷，腸道嘅表皮就會出現剝離嘅情況。咁啊，喺研究入面發現，佢係有修復作用嘅，特別係嗰啲患有大腸炎嘅人士，仲有就係嗰啲消化吸收差嘅高齡人士。對呢啲人呢，我哋會推薦佢哋食糠漬醃製嘅食物。但係一講到醃菜，就會擔心會有好多鹽，係咁，大約食幾多度會對健康好嘅呢？呢一點呢，如果食得太多就會攝取過多嘅鹽分，因為佢有好多鹽㗎嘛。但係以蔬菜原本含有嘅營養嚟考慮嘅話呢，食多啲唔同嘅菜就可以吸收多啲唔同嘅營養。所以比起食一種醃菜呢，食多啲唔同嘅。頭先睇畫面都見到啦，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醃菜㗎嘛，係咪？好似咁，有多啲唔同嘅種類，每樣食少少呢，就會吸收到唔同嘅營養啦。係糠漬就得啊？係糠漬就得。頭先講嘅酪酸菌，如果唔用糠漬嘅話呢，係未必會出現嘅。原來係咁，糠漬啊！跟住，林同學有一條好想問嘅問題，係關於竟然活到105歲，當時仲仍然係一位醫生，係東京一間醫院嘅名譽院長日野原重明醫生嘅健康法。我聽講日野原醫生佢一日裏面唔係食足3餐㗎。日野原醫生朝早通常都淨係飲流質嘅嘢，喺果汁入面加橄欖油。晏晝咧就食餅乾，大概2塊餅乾，跟住到咗晚餐啦，佢就會食牛扒。佢嘅晚餐係最主要嘅。哎呀，呢啲係完全配合佢嘅生活方式，所以佢嘅晚餐成為最重要嘅一餐。但係佢一直都冇乜嘢落到個胃入面，但係忽然之間就食件牛扒喎，咁冇問題嘅咩嚇？哦，佢食晚餐嘅時間好長嘅。佢食晚餐係真係慢慢嘆嘅，所以唔會感覺到突然有件牛扒塞入個胃入面咁。佢一定要返到自己屋企食晚餐，同屋企人一齊食，呢個就係佢嘅生活方式啦。即係要好好享受，咁先至係好嘅。因為每個人都有佢嘅自己嘅生活方式，例如攝取幾多卡路里啦，一日要食幾多餐啦。如果模仿隔離嗰個係會失敗嘅，所以一定要配合自己嘅生活方式，揾出自己嘅飲食習慣同埋生活方式。你覺得好好啊！模仿其他人係會失敗嘅，我行屬於我自己嘅路。日本健康長壽人士經常食嘅發酵食品排行榜，終於都公布第1位啦！你好嘛？你好嘛？你好嘛？歡迎你啊！個個都好精神喎。 80歲嘅松本宏喺屋企擺放咗大量嘅獎牌喺度。世界游泳大師賽嘅金牌啊！中間嗰個睇落好似係銅牌，其實係金牌嚟㗎。全部大約有幾多塊啊？嗰啲打破日本紀錄嘅冇擺到出嚟，全部收埋晒。大約有180塊到啦，係日本紀錄嘅。哦，打破日本紀錄嘅。呢位80歲嘅松本宏有一種發酵食品係每日都會食㗎。乳酪，好好味啊！就好似食飯後甜品咁樣啊！係啊，提子咧，我諗大家都知啦，山梨縣係出產好多提子噶嘛。順帶一提，當訪問街上面嘅健康長壽人士嗰陣，睇嚟你哋感情好好咁喎。唉，唔係咩感情好好啊，係因為我會跌倒啊。請問你哋會食啲乜嘢發酵食品㗎？我咧每餐都會食乳酪。每日啊？
係啊，每餐都食噶，一日食3餐嘅。最好就一定係乳酪啦。係乳酪啊！哦，大家果然都係食乳酪啊！係食乳酪啊！喺日本，健康長壽人士經常都會食乳酪。日月請教醫生健康長壽同乳酪嘅關係啦。名醫都關注呢點。乳酪嘅乳酸菌有助提升免疫能力，保護身體，令佢唔會病。關於排行第一位嘅乳酪，佢咧有好豐富嘅鈣質，佢有可以整理腸道入面嘅環境嘅功能嘅，而呢一點對高齡人士係非常之重要嘅。呢個係喺近年嘅研究入面調查得出嘅結果。咁喺腸道入面有好多益生菌嘅人呢啲人呢係冇咁容易患癌症嘅噃。咁就係因為各種免疫機能都好，就算體力衰退咗都冇咁容易患上流感。我哋喺研究入面明白到呢一點。係呢啲乳酸菌呢，喺我哋啱啱出世嗰陣呢，喺數量上係會升得好快嘅。跟住，當我哋嘅年紀漸漸咁越嚟越老啦，就會下降。當下降嗰陣，我哋嘅各種免疫機能都會跟住下降，然後就有機會出現各種唔同嘅疾病。咁所以，如果想控制老化嘅情況，咁就要唔好減少喺我哋身體入面嘅益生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策略啦，係抗衰老嘅一個策略。大家要記住啦。動物性乳酸菌呢就係乳酪，植物性就係頭先講嘅泡菜啦。哦，原來係咁。即係有2種食物可以俾我哋選擇。即係話建議每日都食乳酪係咪啊？咁嘅，每餐都要食。之前有一個哈佛大學嘅研究結果指出，由1980年開始到2010年，佢哋一直追蹤調查19萬位成年人。喺呢段時間呢，冇間斷過，每日都會食乳酪嘅人，同冇食嘅人比，佢哋患糖尿病嘅機會率係低18%嘅。有一個咁嘅研究，我覺得當然唔止係呢樣嘢啦。總之，保持腸道環境健康係有助預防到生活習慣病嘅。但係淨係食乳酪有陣時咧都會食到厭㗎嘛。嗰食芝士冇問題㗎嗬？雖然芝士都係其中一個選擇嚟嘅，但係講到要攝取生嘅乳酸菌呢，我認為食乳酪係會好啲嘅。係咁就食乳酪啦。明白晒啦。係咁，健康長壽人士佢哋係點樣食乳酪嘅呢？呢位女性就將乳酪撈埋啲咖喱一齊食。呢啲咖喱雖然呢係有啲辣嘅咖喱，但係加咗啲乳酪之後呢，咁就可以中和嗰啲辣味，好好味嘅。係咁，問下大家，名醫都推薦，為咗變得健康長壽，以下邊樣食品加入乳酪會更加好呢？ A. 香蕉 B. 蘋果。我推薦嘅係香蕉。香蕉啊！我每朝咧都食香蕉。係啊。係啊，仲有我大約整咗10年女海乳酪。你自己整㗎？通常都係自己整嘅。犀利啊！你話10年就係喺好興女海乳酪嗰陣時開始啊？係啊，講得冇錯啊！由嗰陣開始一直自己整嘅。好犀利啊！香蕉咧入面有一種叫寡糖嘅糖，雖然我哋好難分解到但係腸道嘅細菌呢就可以分解到啦。所以食咗佢有機會增加腸入面嘅益生菌，而佢嘅食物纖維都好豐富，所以佢就成為益生菌嘅食糧啦。就係咁，同呢種食糧呢種生果一齊食呢就比較好。我以前都係咁食噶，過咗一排啲大便嘅顏色就好奇怪啦。咁就弊啦，係咪其他嘢啊？其他原因啊？咁當然啦，如果變壞咗嘅就唔好食啦。都有可能係出現咗一啲仲未發現嘅出色功能都唔定啊！咁發酵呢樣嘢咧，喺佢嘅過程入面咧，都會發現一啲新嘅細菌嘅。
喺歷史上都有出現過嘅。如果產生變化之後食到嘅，咁就唔係變壞嘅巴巴。如果食唔到嘅話咧，咁就係變壞噶啦。所以最好咧都係唔好食啦。講得啱啊！健康原因講多啲長壽大數據，跟住落嚟嘅題目係肉類菜式。喺日本，健康長壽人士食嘅肉類菜式係之前喺呢個節目都有講過，有好大迴響嘅肉類同長壽嘅關係。啲健康嘅長壽人士，佢哋經常都會食肉，真係嚇咗一跳啊！你中唔中意食肉噶？好中意噶。中唔中意食肉噶？中意。犀利啊！我心態咧31歲，我覺得唔食啲肉，好似保持唔到體力同肌肉咁。今次會進一步發掘下肉類同長壽嘅關係。為我哋講解嘅係探討健康長壽同食肉之間深切關係嘅腸胃科名醫江田正醫生。係啦，谷橋同學啊，係你而家都70幾歲啦，係咪？係咁，你係咪仍然有食肉嘅咧？有啊，仲食好多添嘅。係。雖然醫學上咧好多都話最好係食魚，係。如果1個禮拜唔食1次以上嘅肉就會唔舒服啊。係啊。我媽媽佢35歲生我而家40幾歲，請你加下佢而家幾多歲？我唔記得咗80幾歲啦。係啊，雖然係咁，但係佢完全唔會食魚，全部一齊係食肉㗎。仲有啊，食嘅肉主要都係食牛肉，而且仲食好多添。係啊。你媽媽幾好啊嘛？啊，佢對腳就彎咗，除咗咁咧，不知幾健康啊。係。為咗調查肉類同長壽嘅關係，節目組首先去到嘅係超中意食肉嘅長壽姊妹住嘅愛知縣名古屋市。呢對姊妹係銀婆婆嘅2個女，美根代同千多代。美根代女士，你而家幾多歲啊？就嚟94歲。94歲啊？94歲。係咁，佢家姐千多代咧？千多代女士，你幾多歲啊？99。99歲咯。哇，睇嚟好健康咁喎！即刻俾我哋睇下佢哋今日嘅晚餐。呢啲係咩嚟㗎？呢啲係牛肉飯。牛肉飯。係烏冬啊！牛肉飯唔係烏冬啊，牛肉飯啊，牛肉飯。牛肉飯啊。牛肉飯。牛肉飯。巴倫士清熱綠茶飲特約，健康原因講多啲，係由火燭清熱嘅巴倫士清熱綠茶飲贊助播出。多食肉更長壽。人類腦部血管係由蛋白質製造出嚟，食咗就攝取到優質嘅蛋白質。純針肉幫到手，令身體變暖，就會增加佢嘅柔軟度，咁就冇咁容易受傷。巴倫士清熱綠茶飲特約，健康原因講多啲。下星期6晚9點半，開 TV 77台。